阿師傅，我想問咧，我哋念佛使唔使要我哋自己要有一定嘅數目啊？因為日日行住坐，我念佛就 OK。啊，問得好，問得好。我哋念佛使唔使一個固定嘅數目咧？兩方面啊，第一喺經文嘅依據裏邊咧，經教裏邊咧就冇講，即係冇強調我哋一定要念幾多。咁從另一個角度咧，我覺得作為一個念佛人咧，如果你對自己負責任，我又真係好想去西方極樂世界，咁咧開頭咧俾啲定數俾自己有好處，咁係因應住自己，即係好自然咁樣，又冇俾壓力自己，即係譬如你。好自然咧，就念到一千声，咁你又以个一千声为目标，咁你日日都念一千，就好过冇，因为你少晒都要一千啊嘛，咁就好过话咁放日，有时咧又呢样嗰样咧，就搞到自己咧就念冇念佛啦咁样，所以对于初学嘅人咧，其实都系建议咧有个定数会好啲嘅，咁你有个目标追住去，但系嗰个目标唔好太高，明知达唔到佢好辛苦，偶然先有一次念到五万嘅。啊！你又走去定五万咧，咁啊惨啦！咁你喺生活上咧，你会形成好多阻碍噶，因为有时哎呀，你有啲事突然间嚟咗，弊啦！我做两万未念，点算咧？我去做嗰件事好啊，定继续喺度念佛好咧？于是乎你好矛盾啊！咁你唔去做嗰样嘢咧，有时可能误咗好多人世间啊必要处理嘅事，又唔得。所以我觉得咧，嗰、那个定嗰个数咧，定得保险啲、保守啲，冇咁高。你已經高咗咧，當然啊，我今日叻咗咗，高啲咁樣，順其自然高，咁啊次次都念到兩萬，咁你咪定兩萬咯。我成日我經常都有五萬，咁咪五萬咯。我唔得，我三千嘅啫，咁咪三千咯。你咁多咁犀利嘅三千嘅，我得五百啫，咁你咪五百咯，明唔明啊？就咁樣，阿彌陀佛。哦乖乖